一號啤牌啦，係咪啊？好好簡單嘅啫，一號啤牌。咁啊，你有冇咩中意嘅啤牌㗎？我啊，我傾傾先，有冇啊？啤牌我中意啊。唔係，你中意咩啤牌？咩點數？咩？即係你隨便講隻啤牌得㗎。我中意神妖咯。咩神妖啊？咩叫神妖？神妖係咩嚟㗎？咪先，我幫你關下個咪先。OK， 係你黑桃煙士啊，黑桃煙士啊？係啊，最勁嗰隻啊。黑桃煙士，係啊冇乜特別原因嘅係嘛？嚇，冇乜特別原因嘅。冇啊冇。 OK， 嗱，咁而家我俾你揀樣嘢，好簡單嘅啫，喺5至8入邊，你坐低啊，不如。我企喺度，你唔係，喺5到10入邊啦，俾個號碼我。我中意8咯。 8係啊，肯定，你轉唔轉？嚇唔轉。唔轉啊嘛，8啊嘛係嘛？如果你第8隻咧，就係你嗰隻黑桃煙，會唔會好勁啊？嚇2、4、6、8，第8隻就係頭先講嗰隻牌咩嚟㗎？黑桃煙。黑桃煙，係啊葵扇煙士係咪？各位觀眾，葵扇煙士，哇！帶你去澳門啊！我哋澳門過嚟㗎。